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Edison 啊。今日同大家分享早前去英國啦、歐洲之遊咧，坐呢個 Eurostar 嘅體驗嘅。會同大家分享下邊個網站購票啦，同埋有邊啲 app 係一定要 download 噶啦。咁我哋今次由倫敦出發去荷蘭啦。到4點幾鐘已經咁多人呢個位置。我哋而家喺英國嘅聖潘克拉斯國際車站啦。呢個位置係專係一個歐洲之星嘅轉圖站。買之前，大家考慮下自己行程係點樣安排先啦。咁我個人推介會買呢個歐洲鐵路全境通行證，咁即係 Eurail Global Pass 啦。呢個通行證有3個地方可以買到嘅。第一個地方咧就係 Eurail 嘅官網啦。咁呢個 pass 係適用於33個歐洲國家啦。咁可以前往歐洲大概3萬個目的地嘅。咁話有4日、5日啊，甚至15日嘅彈性時間去買啦。咁就要睇翻自己嘅行程會橫跨歐洲幾多日啦。咁呢度都仲有另一個網站係都係買 Global Pass 嘅網頁嚟嘅，咁純粹係多一個選擇俾大家去揀啦。睇到呢個位係咪已經覺得好麻煩呢？其實一啲都唔麻煩嘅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大家唔想睇咁多英文呢，其實可以都上 Klook。咁其實 Klook佢提供咗一個 pass 呢，都係大同小異嘅啫。咁呢度仲可以揀1等座、2等座啦。咁啊有分彈性連續嘅，咁啊按自己需要啦。咁以我嘅行程做例子啦，咁其實我今次都最多只會搭4次嘅啫，所以我會揀翻呢個彈性啦。咁就可以1個月內搭4次。大家按自己比例，因為佢價錢會有唔同嘅。咁大家可以分別喺唔同嘅網站格價啦。咁以我為例咧，今次就買咗大概3000蚊左右，因為咧佢有時 Klook 會有啲優惠碼等等嘅折扣啦。咁其實折扣完之後咧，分分鐘都會比前嗰2間更加平嘅。係咪去到呢個位已經好眼瞓呢？你以為完咧？仲有一樣嘢要注意嘅，就係要留意嗰班車需唔需要訂座啊。咁當然啦，佢有分兩邊嘅。咁呢個就係少少簡介啦。咁究竟點樣先知道需唔需要去留位或者俾錢再買 reserve 呢？當然佢有個 app 係可以睇得到入邊需唔需要去做一個 reservation 啦。咁大家記得 download 翻呢個 Eurail Planner 嘅 app 啦。咁大家睇到以我上次嘅例子呢，由呢個荷蘭阿姆斯特丹去呢個比利時呢，同埋布魯塞爾翻嚟倫敦呢，都係要做一個 seat 嘅 reservation 嘅。簡啲講，即係要再另外俾錢去買。咁佢呢個 app 咧，仲可以睇得到成個行程嘅路線啦，車程需要幾耐啦。咁大家買咗 pass 之後咧，會有個 reference number 俾翻大家嘅。咁啊輸入咗之後咧，就會譬如我呢個做例子啦，佢會有1個月用4次嘅 quota 啦，咁啊寫翻你用咗幾多次啦，同埋用咗邊度。咁主要都有2個網站可以做翻呢個座位嘅 reservation 嘅。咁去翻官網度睇啦。咁我今次就用咗布魯塞爾啦，去呢個倫敦做一個例子啦。咁其實佢同一日入邊咧會有唔同嘅班次啦，咁啊大家跟翻自己時間同，咁去到入邊咧仲有一個 first class 同 second class 嘅分別嘅，咁主要係個環境舒適度啦，同埋有冇提供餐飲嘅服務等等嘅。咁我後邊都會同大家介紹翻1等座嘅環境啦，同埋有啲咩食嘅。咁買之前咧都要 log in 翻你之前個 Euro Pass 嘅。咁另一個購票網站咧就叫 SNCB 啦，咁其實都係賣緊同一樣嘢嘅啫。咁大家可以不妨去格一格價啦，同埋睇一睇個班次適唔適合自己先嘅。而家6點鐘啦，我哋準備咧要上呢個歐洲之星進行。而家已經去到12啦。咁點解網上有啲人會建議搭歐洲之星最好揀翻1等座呢？咁你見到個環境上面呢，係真係寬落啲嘅。咁你見到呢班車都唔算好多人啦，好多行李都仲有好多位可以擺，唔使爭。個所謂嘅早餐，少少早餐包埋就係用呢個，因為我已經食咗個包，已經唔切啦。跟住有啲 yogurt 啦，still water 嘅水啦。啱啱我食咗1半嘅餐，仲有咖啡。其實係火車上面拍影得到，已經算係 OK 咯。我覺得呢個位雖然好暖啦，而家同埋有得叉電，啱晒我哋呢啲要做嘢嘅人。咁倫敦去阿姆斯特丹大概3個鐘車程度啦。咁我會揀歐洲之星係因為由市中心去市中心咧，唔需要再喺機場度接駁。咁我除咗早餐之後咧，中間都會有啲零食嘅補給啦，仲俾咗支酒啊，同埋一個餅添。仲有另一個要 download 嘅 app 咧，就係呢個 Eurostar Train 嘅。咁呢個其實有少少似我哋 MTR 嘅 app， 主要輸入翻你嘅姓氏啦，同埋你 book 咗嘅 reference number 咧，咁就可以查翻你當日搭嘅班次啦。咁如果大家可以睇翻最新嘅資料啦，同埋如果有任何改動咧，睇有冇相關嘅班次去配合翻你嘅改動啦。咁我哋上次好唔好彩咧，就諗住去改動嘅時間咧，但係就已經俾人 book 晒所有位置，就要重新買嗰張飛。我哋已經轉眼上咗呢個 Eurostar 啦。
今次咧，我哋係翻去倫敦，咁我哋由比利時出發嘅。咁呢架車咧，就點解我之前講話有啲同去荷蘭去比利時嗰轉唔同咧？因為呢轉咧睇翻又係變相我哋一開始由倫敦去荷蘭嗰個車廂嚟，又係因為我哋都係買一等座啦，咁我哋都今次都係有嘢食嘅。咁呢個都係勁闊落啦，最周邊係冇乜人啦，所以我哋可以坐埋呢個位，咁就周邊都冇乜人。我哋琴日嗰架就有啲嘈嗰啲 B B 喺度。呢個好啲，不過我哋都覺得呢個係好啲，因為有嘢食開心好多，仲可以有揀啤酒啦，有紅酒啦，跟住今次有呢個三文魚薯仔啦。呢個係個啤酒嚟嘅，都未試過啦，紅酒啦呢個啦，好癲啊！我哋估唔到有呢啲 service 嘅，本身我哋 expect 可能都係個包飛機餐咁樣咯，而家好過飛機餐嘅感覺上。擺一等座咧，除咗有呢啲之外咧，同埋起碼個座位會舒服啲，同埋佢保證就算我哋一等座爆晒，都一定有二等座坐咯。價錢唔係爭得太多，就揀咗叫做 Standard Premium， 即係呢一個。同埋啲態度都好好。其實揀呢個反而冇特別 check 飛嗰啲咯，但係反而坐嗰度狂 check 嗰啲飛。係啊，同埋啦，三個體驗都好唔同嘅。第一轉咧，我哋好似冇 check 飛，就冇 check 過添。第二轉喺荷蘭咧，就有個態度麻麻地嘅女士嚟咗呢個 check 飛嘅。咁今次呢轉咧就入閘之前已經 check 咗飛啦。咁所以三次嘅體驗都好唔同。咁我哋咧即係呢個 Easter version 咧，仲有呢個添，呢粒朱古力蛋。牛油都好似好高級咁，我索三文魚嘅沙律啦。Exactly 係飛機餐咁樣咯，有兩個 option 咁樣，但係我咁望落去成個盤嘅擺設係同飛機餐一樣。我覺得嘢飲仲勁過飛機餐添，有啤酒飲。雖然我自己都啱啱買咗罐呢個比利時啤酒，諗住臨走之前咁樣飲。本身都喺餐廳飲嘅，但係時間唔係好夠，因為我哋要講翻呢個車翻，同埋呢罐啤酒幾好飲嘅，佢大概有8% 咯，比起香港嗰啲平均4.5同埋或者5% 嗰啲多好多。呢個係4.5，我呢個勁似手信嗰啲咯。佢話去 Paris 喎，咁啊 anyway， 即係如果大家搭 Eurostar 就建議都係買一等啦，即係 Standard Premium 咁樣，成個 service 會好好多，嗰個體驗好好多。因為我諗大家都唔會經常搭 Eurostar，所以嚟得難得嚟呢度就可以舒服啲，咁就經驗好啲，體驗好啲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呢個成個環境都係得我哋兩個啫，即係前後都冇人嘅，所以啲行李又勁鬆動啦。即係我哋後邊可以見到係擺行李喺度嘅。不過夜晚就冇乜可能冇乜靚景睇咯，但係我哋 OK 嘅，我哋 buy time 就可以慳咗。即係我反正我哋喺比利時都唔會有夜晚都唔會太多活動。嗱，跟住食嘢都算貴。係嘛？係咯，我哋係。如果我哋出面可能，你今日淨加個嗰個三文魚都7蚊歐羅，真係好誇張。今日朝早我食咗500幾蚊港幣。加唔係嘅，幾好食，好睇。係啊，就冇所謂嘅。係咯，重點係即係我哋叫做 brunch 啦，唔係早餐加 lunch 咁樣。咁但係性價比就唔算高嘅，不過都係嗰句10點零鐘冇乜餐廳開門，我哋都焗住食。好鬆動啊！呢個好中意個 Eurostar 嘅體驗。佢係闊落個飛機咯，你睇下我隻腳可以除晒鞋咁樣擺呢個位咧，飛機邊做到咁樣啊？除非你 business 嘅啫，坐得舒服。你 business 可以瞓埋添，咁我呢個都可以褪落去喎，因為呢度又開燈啦。驚後邊有人咯。係啊。有人喎，冇唔驚。呢度開燈，因為後邊飛機唔好，後邊就係咁有人頂你啦，或者係前面成日褪落嚟啦，勁煩。同埋呢度搭你做1個鐘已經得啦嘛，你搭飛機要早2個鐘去搞一輪嘢。係啊，反而同埋好奇怪就我哋去荷蘭去呢個比利時係唔需要 check 任何嘢，直接上機，唔係直接上車，又唔使 check in， 又唔使過關，唔知做乜鬼，好似就咁搭地鐵咁樣咯。跟住就咁就過去，但係又唔使入境喎，乜都唔使。唔知係咪可能我上網 search？因為根據呢個申根條約咧，其實佢有好多歐盟嘅國家啦，都係唔需要再去做呢啲邊境嘅 checking 咁樣嘅。例如荷蘭啦、比利時、法國都唔需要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英國咧就脫歐啦，咁就變相佢離開咗呢個申根嘅國家嘅，咁所以係需要獨立去做翻入境嘅審查等等。添嘅，即可能睇 depends on 你邊個國家嘅人咧，香港就唔使打指紋，但係都要搞一輪嘢。咁就 anyway。
我哋倫敦見。Okay. Very good. Thank you. 佢就會主動問我哋好唔好食咯，真係非常之不同。唔知係咪因為上次我哋搭嗰個，因為我都冇拍到啦，上次嗰個都有啲嬲豬同埋眼瞓，跟住就冇拍過任何嘢。嗰次體驗就一般，同埋佢問你唔係問你好唔好食咯，佢問你要買飛未啊咁樣嘅體驗，所以就 OK 都好嘅，有啲好嘅體驗，有啲唔好嘅體驗就有得比較。哇！所以我建議大家如果去歐洲唔同國家去 travel 都係 Eurostar 會好過搭飛機嘅。當然係我哋而家 plan 入呢個體驗就好啲啦。我唔知二等艙嗰邊係咩環境，亦都唔想知。係啊，咁就應該可能普通火車嘅。我啱啱望入邊車窗都唔係話有啲話好差嘅環境嘅，可能純粹一排一排咁樣坐咯。但係呢度就會闊落好多，係啦。咁嘢食都多，有嘢食啦。夜晚黑嘢食好食，朝頭早唔係唔好食，但係即係嗰啲牛角包嗰啲佢哋哦，甚至係啲餅咯，甚至係啲餅咯。係咁，今次就有個包仔。咁嗰邊二等就冇嘢冇嘢食㗎。咁如果我哋呢啲 dinner time 就可以當係喺火車食埋咯。咁我哋都冇乜所謂嘅食嘢都，反正食嘢都要錢。嗰邊都又唔平喎，歐洲你嗰邊成40-50蚊，40-50蚊歐羅喎，即係400-500蚊可能。當然我哋喺荷蘭就食喺呢度平少少咯，係啊，可能10蚊度咁樣，即係100蚊度，100零蚊啦咁樣。真係再見啦，食嘢啦，拜。以上係我第一次搭歐洲之星啦，咁如果有啲咩補充或者有錯漏咧，不妨下邊留言同我講聲。去咗比利時最後一站，淨係行2分鐘就到啦。應該冇乜人嚟㗎啦，就係警局。聽到兩邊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喎。我哋下次見。